Holly 嘅，今次咧，我想同大家分享嘅咧就系苹果女孩嘅春季显瘦穿搭啦。咁因为咧，大家应该都知道，应该就系咧，我系一个唔瘦嘅朋友啦。咁其实我嘅上身咧系好肉嘅，我系肥嘅，我有肚腩仔嘅，只系咧我只脚算系如果穿搭得宜嘅话咧，睇落系都唔算太肥，同埋手腕脚腕位咧都系睇落系算瘦嘅。咁所以咧，我平时咧都系靠呢啲显瘦穿搭去压人压食，即系去扮瘦咁样啦。咁所以咧，头先喺片头应该就会见到我已经有几个嘅穿搭啦。咁而家咧，我就想 highlight 一下有边啲我觉得咧显瘦嘅重点啦，同埋咧春季可以点样更加容易去穿搭出一个觉得我自己覺得會靚啲嘅一個 look 咁樣啦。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就可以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開埋個叮叮啦，同埋 follow 埋我嘅 Instagram 啦。咁首先咧，其實咧，雖然我上身都係厚身都係肥，但係咧，其實我都好羨慕啲人咧，著啲貼身少少嘅長袖嘅衫啦、上衣咧，睇落係靚嘅。咁因為知道自己厚肉啦，咁所以咧，其實咧，每一次咧，我著一啲嘅衫嘅話咧，我一定會放頭髮嘅。咁我的頭是厚的嘛，咁所以咧，就算我放頭髮咧，咁樣睇到個人都好大嚿。咁我咧就會咁樣將個頭髮夾一半啦，好似夾公主頭咁樣，跟住咧就用呢啲咁樣嘅鯊魚夾咧夾住佢。咁你成個人咧，即上身咧，睇落個體積咧都係細翻差唔多一半嘅，因為我個頭，哇！而家個頭塊面好大喎，但係咁樣咧就要執一執。我覺得咧，露耳仔咧，個人睇落會精神啲嘅。咁然後掹啲頭髮，等佢拱少少，有翻啲 volume， 咁樣咧睇落個人咧就會精神啲啦，冇咁厚重，而且咧你仲有頭髮可以遮住你，即係遮住我啦，咁厚嘅背脊肉咧，咁所以睇落就算你著一啲比較貼身嘅上身衫咧，都唔算話太肥嘅。咁我自己呢排咧都好中意著一啲咧長嘅衫袖啦，睇落個攬容感係超級強啦，即係好似好温柔咁樣嘅。咁所以咧，我揀嗰啲貼身少少嘅長袖衫咧，全部都係揀一啲比較長袖衫嘅，而且佢哋貼身啊嘛，又長袖啦，咁所以咧係可以凸顯到我手腕咧呢一個比起其他身體部分比較瘦嘅線條感，咁睇落個人咧就感覺冇咁肥嘅，因為啲人會留意到啊，原來你手腕係幾瘦嘅，就唔會覺得你係一個偏肥比較微胖嘅人啦。咁所以咧，就算我著咗嗰件好服啦、好容易踩雷嘅一件好毛毛、好 fluffy 嘅一件冷衫上衣咧，我都係用咗少少技巧嘅，因為咧我中意佢嗰個大 V 領啊，咁所以咧，就算我個身好厚，而且件衫超級有份量、超級毛毛、超級顯肥都好，但係咧我可以利用佢嗰個大 V 領去露薄。咁因為咧我上身仲有一個顯瘦嘅優點，就係我嘅鎖骨啦。咁所以咧嗰件衫雖然好顯肥，但係咧只要我將佢露一露薄，露到我嘅鎖骨出嚟嘅話咧，啲人就會覺得應該係你件衫肥，而唔係你肥，因為你仲係好似睇落有少少骨感咁。咁所以咧嗰一件咧都係用咗少少嘅技巧咧去包裝，睇落個人咧冇咁肥嘅。跟住第二點咧就係我自己個人平時著衫咧係好中意著裙嘅，我係唔著褲嘅。咁點解咧？就係因為我肥，咁所以咧我又想顯瘦啦，又想顯腿長啦。咁對我嚟講咧，高腰嘅所有下身單品咧都係無比咁重要嘅。咁所以就算今季喵喵佢出咗一條好低腰嘅裙啦，我都冇乜興趣，因為低腰真係好睇人著咯，要好好身材啦，比例好好先至著得靚嘅。或者可能過多兩年呢個 trend 真係好 hit， 我都會著咗低腰。唔知咁，但系而家咧，我系会拣高腰嘅。着高腰裙对我嚟讲咧，系舒服过着裤好多嘅。咁因为咧，高腰裙你可以拣 A 字剪裁啦，或者扇形啦。咁如果咧你系拣得好嘅布料啦 ，cutting 又啱嘅话咧，系真系可以帮你遮住个肚仔嘅。但系有时一样嘅 cutting， 唔同嘅布料咧，都会有机会露到你嘅肚仔線條啦。咁當然啦，我嗰個已經唔算係肚仔啦，我覺得佢係大肚腩嚟嘅。咁所以咧，我揀嘅高腰裙咧，都係一定要遮住到我個肚腩，而且咧，即係著高腰裙，就算我出去食好飽嘅話，都冇問題，咁就 OK 啦。就係因為我有呢個大肚腩啦，咁所以我自己係唔會著貼身嘅裙嘅，因為你貼身嘅話就會突顯到你肚仔嘅線條啦。咁所以唔可以貼身，亦都唔可以揀啲好軟嘅布料，一定要揀啲硬身挺身嘅布料先可以遮到你嘅肚仔嘅。咁讲到咧布料贴身呢一点啦，咁会见到咧我有条黑色嘅喇叭裤咧，其实个布料系好贴身嘅，但系我都有着，而且佢都系裤。点解我会着咧？就系因为佢真系好舒服。咁所以咧，如果我嗰日个肚仔真系
太明顯，我是不會就咁著呢一條軟身布料的高腰喇叭褲，再搭一件短版的上身衫，就會好像呢一個咁樣啦，會著一件咧好 oversize， 因為我真的很喜歡 oversize， 勁舒服 oversize 的衞衣啦，再加呢一條喇叭褲的話咧，咁其實咧，就算你覺得你件上身衫 oversize 好長，你覺得佢唔會將你顯高，不過呢條喇叭褲咧佢係落地嘅，咁所以咧就算點都好，你睇落個身高唔算太矮，所以我都會咁樣著去行山嘅。雖然好多人覺得我咁樣著去行山完全係唔 fit 啦，但係咧我真係唔太著褲啦，咁所以咧我行山一定會著呢條褲嘅。咁如果我嗰日肚仔乖嘅話咧，咁我就會咁樣著啦。咁樣著嘅話咧，短版上衣再加埋呢個高腰嘅喇叭褲，再落地喎，咁一定個人嘅比例係更加長腿嘅。所以我都覺得大家可以因應翻自己的肚仔到底有幾大或者有幾細，可以看看會不會穿這一類型的喇叭褲，因為它真的可以顯瘦，隻腳真的很瘦。因為我這條喇叭褲其實它不太 fit 我隻腳的，我是買大了一個碼，所以是腿中間的部分它未算到最顯瘦，未到最幼，但是它已經有這樣的效果，我已經很滿意，即其實它還有很多進步空間，但是效果出來都是漂亮的。好了，到了顯瘦的第三點了，當然如果你不想想的話，是真的可以將自己包實，將你的肉遮曬就可以顯瘦的了。我就會穿一件又是 oversize 的衞衣，再加一條長裙。其實我自己是不太穿長裙的，因為如果我穿長裙就會遮埋我唯一比較瘦的腳了。但是呢，如果真的太凍要穿長裙的話，那你就遮曬全部肉，那你就沒有一個幼的地方你要彰顯，你要露出來，你要 highlight 給大家看你是瘦的。所以呢我就會穿這裡了，因為它在腳眼的位置是貼腳的，所以是可以顯露到我的腳眼有多幼，而且呢一定要選有踭的，因為你的衞衣已經很長了，再搭上長裙，你整個人是很累贅，看起來是不會顯高的。穿了這一對有踭的 boots 之後呢，雖然我的踭不是很高，但是都可以將你整體拉高一點點，看起來你的人又不會又肥又矮了。顯瘦這方面呢，今次就講了這三點先，跟住之後呢就會講春天的元素了，因為現在已經過了比較暗沉比較淡一點色系的秋冬季了，就進入春天了，一定會選一些 sharp 一點 eye catching 一點的顏色。雖然我自己不是一個喜歡熒光色系，不是很喜歡一些很 sharp 顏色的人，不過春天都很喜歡一些很粉嫩，好像有一點 pastel 顏色那樣，即是例如粉紫啊、粉紅啊，還有不可以看少最近很熱的粉綠色。都會看到我在這幾個穿搭裡面，我是私心加了兩個紫色的元素的。另外還有一個是粉嫩一點的粉紅色，我自己都覺得這些這麼淡的粉紅雖然不是太 eye catching， 但是你整個人看落是很温柔，我都覺得是靚，所以我自己都很喜歡那件淡粉紅色的冷衫嘅。還有咧，頭先咪講咗粉綠色嘅，雖然我自己冇買到粉綠色的 item 啦，我淨係得一件連身裙是粉綠色嘅啫，但是它是夏天嘅，所以我就冇擺嚟今次的春季穿搭度啦。不過如果大家都好似我咁樣手上冇呢啲 item 嘅話，我覺得是可以入手一啲細少少嘅嘢嘅，即係例如一啲好 hit 嘅大大個，即係例如啲橡筋仔啊，你可以用它來 highlight 翻你整個配搭啦，又或者可以揀啲袋仔啦。咁呢一啲細小嘅 item 嘅話咧，就唔係話好大面積喺你身上啦，就唔使咁擔心自己嘅膚色襯唔襯呢個粉綠色，因為我都覺得綠色係一個比較難襯嘅顏色。即是不是個個膚色都啱嘅，如果你是一些很白的女仔，咁當然任何色都啱你啦。但是我呢一啲咁樣嘅膚色，即是偏黃啦，又唔白啦，即暗黃咁樣啦。襯綠色是有少少考驗嘅，要睇佢係偏 cool 通嘅綠色或者 warm 通。咁所以咧，呢啲咁樣嘅細小嘅 item 橡筋啊、袋仔呢啲咧，就唔使考慮咁多，唔使擔心咁多，到底襯唔襯自己膚色咯。好啦，咁我今次少少嘅穿搭分享咧就去到呢度啦，希望都可以俾大家有少少 inspiration， 可以有用。咁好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咁而家咧就咁睇咧，我個自然端咧係改善咗，應該有六至七成嘅。今次實測嘅對象咧就係$500一個嘅戴森風嘴啦。